我個分享呢，我驚其實有啲驚嚇嘅。如果係我個小組嘅朋友呢，就會知我呢個得㗎，得嘅。咁呢，我係上年9月嘅時候上 Level 1，我上到一半呢，我辭咗職。今年1月上 Level 3B， 我離咗婚。當然啦，我唔係話拉法係教我哋要同人敵對或者係要同人分開嘅，但係呢，即係拉法讓我真係可以知道我自己心裏面真正嘅感受係乜嘢，讓我可以坦然咁樣去面對我自己，亦都讓我開始去明白別人究竟係真係對你真咯，定係對你假嘅。咁所以喺呢個過程裏面，即係因着神好多嘅帶領啦，當然。咁喺4月嚟，咁啱啱喺課程嘅一半。所以咧，我覺得我成日都同我組講笑，我話我一定要出嚟分享。我話 Level 1就辭職，Level 3B 就離婚。咁我再上 Level 2會點咧？咁跟住上 Level 3A 又會發生咩事咧？咁我自己就好 look forward 啦。咁但係我覺得都好想講俾即係拉法所有人聽，即係呢一個係一個幾咁 amazing 嘅 course。喺3B 嘅課程裏面咧，好即係因為由 BB 一路去到老年，跟住去到真的我咁。我咧即係原來發覺咧，我好多細個時候嘅傷痛咧，係因為原來我有一個 fear of abandon。我咧爹哋媽咪咧好中意影相，佢曾經咧就將18個月大嘅我放咗喺一張公園嘅長凳度影相，咁佢哋就行開咗，即係影我。但係咧，我好深深咁樣記得咧，我係覺得周圍漆黑一片，我揾唔到爹哋媽咪，我好驚，好驚，好驚。呢個係我所有 anxiety 嘅源頭，即使到今日。即係當然我有做好多經歷耶穌同在，但係都係即係我覺得都唔係完全可以好得晒。跟住喺少年的我又係喊到癲咗啦！做小組嘅時候，我中2嗰年曾經考得唔好，因為我睇漫畫，所以嗰次考試考得好差。咁我媽咪就同我講：生嚿叉燒好過生你。咁我就相信在座各位一定知道呢句説話嘅威力有幾大。其實佢改變咗我一生。即係我嗰一刻我知道原來愛係 conditional 有條件嘅。我嘅價值只係在於我做得幾好，我有咩 performance 可以 perform 到出嚟。所以我一生都好努力。我窮我一生嘅精力都不停咁樣 strive for excellence。我以前睇輔導咧，佢話咧，我覺得思慈你好辛苦，你好似不停喺度爬階梯，你爬一趟階梯去到頂，跟住咧突然間即刻咁又有第2趟階梯走出嚟，不斷咁樣爬，不斷咁樣爬。我都覺得好攰，覺得好辛苦。咁去到即係呢一刻，即係嗰個耶穌同在咧，係即係令我覺得好大安慰。即係我喺呢個位度做經歷耶穌，我問耶穌，我真係覺得好慘。我真係幾時我先至會做得完呢啲咁嘅 performance？ 咁我見到喺漆黑當中，耶穌攬住我嗰時已經喊得好差，我耶穌覺得佢好辛苦。耶穌同我講，佢話咧，你就係我嘅女，你就係嗰個咧，我願意為你捨棄生命，釘身十字架，流出寶血而買贖嘅女。你嘅價值係唔係在於你嘅 performance？ 你嘅價值只係單單在於你係我嘅女。跟住佢一路抱住一個係小朋友嘅我，一路安慰我。我覺得嗰一刻我可以放低自己。
跟住當然又有好多事情發生，即係去到我離婚呢單嘢真係，即係頭先我都喺度話，我覺得要對住70幾個人同我講我離咗婚咁樣，咁我真係其實我唔係好接受到，跟住我都好驚，但我又覺得神係即係需要將我呢個經歷去講出嚟。我喺做成年的我嗰一課咧，我真係我諗喺嗰課咧，我就經常跪低喺度喊，即係我話神啊，即係我即係嗰時聽 DVD 咧，都多花哥講話，其實咁啊，可能你好 controlling 啦，逼到對方好緊啦，對方揾咪 escape 啦，咁啊講下我就真係係咯，咪 exactly 咁嘅 case， 不過佢嘅 escape 係一個第三者，咁所以就分開咗。咁啊離咗婚之後，我都嘗試可以去同一啲好親密嘅姊妹啊咩 establish 一啲親密嘅關係，但係我真係做唔到。你知唔知嗰個姊妹都係上拉飯？我覺得真係好傷心啊！即係我話嚇點解？即係大家佢上人 level 1咁樣啦，因為佢上人 level 1，我上緊 level 3B， 我點解都搞到一鑊粥咁樣嘅咧？即係我神啊！我呢個親密關係嘅功課我學唔到，我好辛苦啊！咁跟住即係嗰位就係邀請耶穌同在。咁我見到我自己喺一個漆黑嘅房裏面，我咁樣企喺度，即係祈禱。跟住我見到耶穌咧喺我側邊飄落嚟，企咗喺我側邊。我就一路繼續眯埋眼向住前面祈禱，因為我係向神去求緊一個親密嘅關係。跟住咧喺我祈緊禱嘅時候咧，耶穌突然間咁樣攬住我，跟住我，即係我覺得，即係不嬲經歷耶穌同在，佢抱住我攬住我都 OK 嘅，但係咧我求緊一個親密關係喎，即係耶穌你冇搞錯咗少少咁樣，即係我真係想揾一個男人咁你咁樣，咁我就覺得好 hesitate， 唔知點算。咁但係咧，咁啊掙扎咗一輪之後咧，咁我都去攬翻耶穌。跟住咧，耶穌同我講，佢話啊，因為我當時嘅情況係，我覺得我冇辦法去再相信一個人。嗰個人同你結咗婚5年，原來佢瞓喺你側邊3年都係同你講大話，佢每一日每一句説話都係假。即係我係咪真係可以再相信一個人，再 establish 一段親密關係咧？我覺得我好唔完全，我覺得我係 totally break down，我好破碎。跟住我見到，即係我攬翻住耶穌，咁耶穌就同我講，佢話：你應該當我係你嘅新郎 ，then you will become whole again。跟住我好 shock 啊！咁即係。咁我好驚咁啊！即係當你係新郎咁用乜嘢我，你俾個獨身的恩賜我，咪大劑咁樣，我真係好驚喎咁樣。咁因為其實即係少少 background 就係、其實我1月有蒙召係要讀 MD 嘅，但係我4月就離咗婚。咁我就完全係我話神係究竟係我聽錯定係玩大咗咧？即係我究竟都唔知自己發生咩事。所以喺呢個位咧。對我嚟講係一個好大嘅 confirmation。咁咧，但係我一路都唔夠膽同耶穌講我願意嘅，即係佢叫我，即係我覺得呢個都係一個求婚咁嘅嘢啦，係咪？咁但係咧，我又唔夠膽同耶穌講話 yes I do 咁樣，真係好驚咁啊！大佬，即係你整個，即係我求緊呢個 spouse， 跟住我就係啦咁嚇，但係我唔係求緊嘢喎咁。咁但係咧 OK 咁樣。咁跟住喺我繼續呢個課程裏面，我喺一個位裏面咧，我有經歷係，原來我真係好衰，即係喺呢個我自己好混亂嘅時間，我都做咗好多唔好嘅事，都做咗好多錯嘅事。咁
係要做真的我，咁所以咧又好困難咁樣咧就向神承認我有幾唔好，即係去到一刻就係啊神，我知道你唔覺得呢樣嘢唔好，但係我真係好想做，我唯一唔做嘅原因只係因為你，但係我已經做咗無數咁多嘅錯事，錯到嗰一刻我係覺得我係所有罪人之中嘅罪魁，我真係衰到咧，即係我覺得係比地底能更差。但係喺我肯去接納我自己有幾差嘅嗰一刻，我突然就覺得神有幾愛我，佢愛我愛到一個地步，佢明知我錯1次、錯2次、錯3次。錯到第4次我都仲喺度犯錯嘅時候，佢仍然同我講佢有幾愛我，同埋同我講要我當佢係我嘅新郎。喺嗰一刻我就係覺得神咁嘅濃情厚愛，我仲點樣可以唔回應佢？咁嗰個係我嘅 breakthrough，即係我覺得喺嗰一刻。我可以完全接納我自己嘅差，我有幾破碎，我有幾軟弱，我有幾多嘅罪，我有幾多嘅唔好。就喺神鬧我鬧爆我之後，咁我聽翻我自己嗰首回應詩歌《Hineni》，因為好痛，即係我覺得好辛苦。我想再同神許諾。咁我聽，咁一路聽咁啊，梗係好 high 咁先咧。咁你大家知 YouTube 咧隔離咧，咪有一紮嗰啲，即係佢想俾你，即係嗰啲 suggested 啲歌嘅。第一首咧，嗰首叫做《我願意》。咁喺我，即係我轉住嚇咁，即係我唔可以唔 click 嚟聽啦。首先，咁一 click 咁啊，我亦都唔肯唱啦，聽下先咁樣。跟住温咗一半，都 OK 啊！即係講我願意點樣去接受神俾我所有嘅逆境，即係我願意跟隨神咁，OK 啊！咁我就開始唱。咁但係咧唱下咧，我都覺得都唔係啊！我覺得應該要同耶穌講呢一首都先算嘅。咁咧，點知咧嗰個 YouTube 去到最尾咧，最尾嗰一個 slide 咧就係我願意I do。咁我就OK，咁係啊神啊，我願意，即係我願意因著你無盡嘅愛，所以我回應；因著你無盡嘅愛，所以我都願意去接納我自己。我唔能夠話我已經原諒咗我嘅前夫，但係喺呢一刻，我係好深深咁樣明白到，當初我係有對佢幾多嘅唔好。In fact，我都係一個好 controlling 嘅人，即係我而家學嘅功課其中一個就係唔可以 controlling。所以其實佢好辛苦喺一段婚姻裡面，佢好辛苦。只不過佢咁啱揾嗰個 escape，唔係車，唔係做運動，唔係影相，而係一個人，係一個女人。所以我而家多多少少能夠了解、接納，即係人總有佢嘅限制咯。而我覺得 OK 嘅，即係我喺 3B 經歷嘅，我覺得係我一生中最大嘅醫治。即係當然我知道仲有啲位我過唔到，例如我出唔到 anger， 我仲未喺離婚呢件事我未出到，因為我係要好冷靜咁去處理呢件事，等我哋好快啲 paperwork go through， 好容易咁樣即係搞掂可以離到婚。所以我完全係一句都冇鬧過佢，咁我完全出唔到呢 anger， 咁所以我就好期待阿 Cam 嘅。咁我相信我 Cam 可以幫到我。但係我真係再一次要多謝，即係整個課程，多謝 Doctor Cole， 即係讓我其實我覺得呢個係我嘅 life changing 嘅 event 咯，即係我成個嘅經歷，
咁我亦都好感謝，即係耶穌一直佢嘅愛同埋佢嘅 healing。多謝大家。謝謝。好多謝你分享，就好感動啦，因為即係我都係諗緊90%嘅真的我，咁去聽下究竟係咪真係90%？咁我點去評估係咪90%啊？當佢話俾我聽，我真係睇到我係最灰中嘅罪人嘅時候，咁話啱啦，呢個就係我要聽到嘅嘢啦。成個課程我要去到邊個位，就去睇到我自己最真實，我最唔中意自己嘅部分。然後咧，當我能夠睇到呢個部分嘅時候，而我係能夠開放俾神嘅時候咧，我就開始感受到神嘅愛原來咁深、咁深、咁深。呢個就係我哋希望你經歷嘅醫治，就係咁樣啦。當你能夠經歷到呢個醫治嘅時候，咁你開始能夠真正接納到真正嘅自己，亦都感受到神對自己嘅接納。咁我覺得呢個好非常之好。第二步更加好嘅就係話咧，就能夠去接納。即係耶穌嘅愛，讓耶穌成為自己嘅新郎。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好重要嘅部分嚟㗎。即係好多時我哋對耶穌嘅愛咧，都係一個小朋友天父愛。咁呢個當然係我哋好 welcome 去接受啦。但係去到耶穌嘅新郎咁樣去，我願唔願意去以一個好似一個佢嘅辛苦咁樣去面對耶穌咁嘅愛咧？我覺得呢個係又係我哋同神嘅關係嘅，即係升華嘅另一級喎，係咪啊？由以前 BB 咁細細個小朋友對神嘅愛，到上到呢個位咧，又係另外一個階段咯。咁我呢個亦都係對我嚟講覺得，呢個係非常之好嘅 indicator， 即係講緊你同神嘅關係有嘅親密度去到邊個程度。咁所以我都好感恩，就係你能夠喺生命當中經歷呢啲。咁我覺得呢啲係都唔係我哋想就做到嘅嚇，相信神嘅大恩典。不過你自己都好努力，好努力就係話咧，去活出真正嘅自己。咁我好感恩。